人類同大自然嘅相處係一個沒完沒了嘅議題。當大家都仲以為呢一切仲喺討論研究階段嘅時候，先發覺環保保育呢啲事情其實係迫在眉睫㗎喇。我哋啱啱到埗嚟咗 Old Projector 呢個地方啦，咁咧呢個係一個保育區，咁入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品種嘅動物啦，而呢度唯一有嘅咧就係白犀牛喎，因為咧呢度係專係保護白犀牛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希望咧，跟我哋嗰個 Game Drive 咧就可以見到呢一種咁珍貴嘅動物啦。而學員首先見到嘅就係人類近親黑猩猩。我哋過度伐木而搞到破壞咗佢哋嘅家園啦，而且我哋嗰啲人類咧就會捉佢哋嚟食。如果我哋再唔好好保護佢哋嘅話，佢哋幾年之後咧就會全部死晒噶啦。所以我哋咧應該停止去捕獵佢哋同埋斬樹，破壞佢哋嘅家園咯。呢一隻 chimpanzee 咧有隻名叫做 Max， 咁其實呢度呢個保護區嘅猩猩咧，大部分咧都係喺自度買翻嚟啦，或者係啲保護人員咧喺度執翻嚟。咁其實呢啲猩猩咧細個嗰陣時咧，即係 BB 仔嗰陣時咧係人類嘅寵物啦。咁大個之後，因為佢哋會襲擊人類啦，咁所以佢哋就俾人拋棄或者俾人遺棄咗喺街邊，或者係俾人送嚟呢個保護區啦。同樣都係屬於靈長類動物。黑猩猩同人類基因有90%相似。其實黑猩猩同我哋人類有好多相似嘅地方，基本上咧就只係得一個 chromosome 係唔同嘅。黑猩猩咧原來同人一樣咧都係會喊嘅，不過佢哋咧就唔會好似人咁流眼淚咯。咁另外佢哋咧亦都可能如果打交嘅話，佢哋亦都識得拉 friend 嚟幫手嘅，好醒嘅。佢哋嘅智慧大概等於人類嘅3、4歲嘅小朋友左右咯。除咗黑猩猩之外，呢個保護區裏面有住肯尼亞最受關注嘅極危物種黑犀牛。由於犀牛角被誤視為珍貴藥材，喺面對住全球偷獵嘅情況之下，目前黑犀牛剩翻幾千隻嘅啫，連同埋亞種等等加埋一齊，都不過係1萬到2萬隻左右，所以全部品種都屬於瀕危或者係極危級別。你千祈唔好以為眼前呢個犀牛冇咗隻角係俾人偷咗去啊！事實係因為犀牛其實脾氣相當暴躁噶，一旦族群裏面發生衝突嘅時候呢，好容易就造成傷亡噶啦。管理人員將佢哋嘅犀牛角切咗，以保護佢哋嘅安全。就連參觀嘅時候，導遊都提醒學員要小心地應咁進行啊！佢哋就教我哋點樣分白犀牛同黑犀牛啦。白犀牛咧個嘴就係闊嘅，黑犀牛咧個嘴嘅前邊咧就尖出嚟嘅。咁後嚟喺離開嘅時候，學員仲可以好幸運咁見到接近絕種嘅北方亞種白犀牛。呢種犀牛暫時被確認全球數量唔夠10隻，所以係相當難得一見嘅。跟住落嚟就會去到納庫魯，即係納庫魯湖國家公園。呢度係世界知名嘅鳥類保護區，佔地188平方公里。而家見到啲就係 impala 啦，咁佢哋咧個 pat pat 就有一啲黑色嘅紋啦。咁咧如果男仔嘅話咧就會有角啦，咁女仔就冇嘅。咁其實你會見到有啲 BB 喺度飲緊奶㗎。咁咧其實佢哋咧就係一隻雄嘅。就可以帶好多隻嘅雌性啦，生嘅啲雄性嗰啲就要睇佢哋身材啦。如果佢哋越大隻嘅話咧，咁就贏，咁就可以帶住啲雌性嘅行咯。望見周圍嘅環境，唔難想像到呢度最出名嘅就係紅鶴，亦都有稱做火烈鳥。另外仲有500種以上嘅不同鳥類喺度棲息。由於水源充足，所以好多唔同嘅野生生物都會喺度聚居㗎，亦都係屬於犀牛保護區。好似學員咁啊，又見到珍貴嘅白犀牛啦。嗱，望翻納庫魯嘅主角啦，當然係紅鶴啦。因為喺呢個湖裏面，佢嘅鹽分充足，咁所以生長咗好豐富嘅藻類，於是大量嘅紅鶴都會喺度棲息同覓食。巔峰期會有超過200萬隻紅鶴喺度添，場面會相當之壯觀噶。不過導遊就話，近年城市發展、全球暖化同污染等等唔同嘅情況，令到成個地質、氣候同埋周期都改變咗，於是紅鶴嚟嘅日子唔準，同埋數量都少咗。當年漫天紅鶴嘅景象，似乎都難以再見啦。喺大自然裏面拉近咗人類同動物嘅距離。唔
但係喺呢個接觸當中，令到學員明白咗動物生存嘅空間日益減少，環保成為咗一個分秒必爭嘅重要議題。動物都係同我哋一樣生存喺呢個地球啫，點解我哋唔可以一齊保護呢個地球？咁係可以同樣保護埋嗰啲動物，咁大家一齊共存喺呢個地球，咁樣大家成個地球咪更加美好。可以知道其實呢個世界仲有啲咁美好嘅事物，係我哋需要去進行一啲環保，即係生活得更加環保去保護佢哋咯。水資源就好有限嘅，即係每人其實我哋每人基本上我哋都飲唔夠水嘅，成日都好口乾啊咁樣咧。跟住有陣時直情沖水嘅沖廁嘅水咧都唔夠，所以我覺得其實水即係乾淨嘅水其實唔係必然嘅咯。嗰啲狒狒咧又係互相喺度捉虱啊嗰啲，我覺得都係有一種好溫馨嘅感覺，令我覺得原來動物同埋人咧嘅關係其實都係好密切，都係好類同嘅。嚟到肯尼亞，跨越赤道探索地球嘅中心，唔知一班學員又會有點樣嘅興奮？千辛萬苦登上睡火山，望見壯麗嘅奇觀，學員又會有點樣嘅震撼？